大家好啊！今日我哋嚟講下咧 transfer process 熱嘅傳遞，作為中四劈頭第一課講嘅嘢。咁其實呢個課題咧一啲都唔陌生㗎啦。喺你 Form 1嘅時候咧，其實喺第5課第3個部分已經講過㗎啦。所以作為中四第一個 topic，俾你小試牛刀，望住段片做下啲 exercise，重溫一下初中學過嘅嘢。俾定心理準備你啦，喺睇呢段片嘅時候呢，攞定支筆出嚟，咁有啲嘢要寫翻低，要間翻低，咁亦都有啲 exercise 呢，我會喺呢一度講噶。咁但係因為段片呢去得比較快，你需要撳停段片，自己做咗先，跟住聽我解釋。咁正式開始噶咯喎，咁呢一課呢，我哋叫做 transfer process，我哋針對嘅係熱傳遞嘅過程。咁主要談及3款熱嘅傳遞嘅 conduction、convection、radiation。咁我唔單止係要你哋要認得佢哋啦 ，identify 之外，你仲要識得解釋嘅。好，後面第2版3個主要路徑 conduction、convection、radiation， 先講下佢哋嘅條件先。第一 conduction。一定要兩件物件 in contact 互相接觸，同埋淨係得3個形態做到嘅啫 solid、liquid、gas 固態、液態、氣態做到 conduction 嘅，唔能夠 vacuum 去傳遞嘅。點解啊？因為 vacuum 有冇物質？冇物質。咁我哋後面會再講下點解喺 vacuum 真空情況底下冇物質，我哋就做唔到 conduction 導熱嘅呢？好，跟住第2款 convection， 佢嘅條件淨係能夠喺 fluid 度出現 ，only take place in fluid。咩叫 fluid 啊？流體啊，包括乜嘢？液體啦、氣體 （liquid state、gas state）。咁跟住咯，第3款 radiation can take place in vacuum。咁呢個亦都係最特別 conduction 同埋 convection 係唔可以嘅。咁加多一樣 radiation 除咗咁勁可以喺真空度傳播之外，仲可以喺空氣嗰度嘅。換句説話，即係點啊？ Radiation can take place in transparent material， 即係話可以穿過玻璃，有啲透光透明嘅物件。好啦，咁認識咗3個主要嘅熱嘅傳遞呢，我哋要留意下 heat exchange 呢樣嘢。heat exchange 係啲乜嘢呢？熱嘅交換。咁去到中四開始，我哋講 heat 呢，唔係淨係熱咁簡單啦。heat 係一個能量嚟嘅，熱能量交換。咁呢個交換呢，有個條件就係溫度高去溫度低，呢個係鐵一般嘅事實，唔會逆轉，唔會改變噶啦。咁而呢3個傳熱嘅路徑係可以同時發生嘅 conduction、convection、radiation。好，先介紹第一種 conduction。Conductions of heat along different solid material。我哋講咗固態嘅先，唔同嘅材質會發生乜嘢嘅變化？咁喺呢一度咧有4個不同嘅材質㗎 ，wood、plastic、metal、glass。咁我將呢4個 material 咧擺咗喺水入面，咁即係話我想測試嘅就係喺個尾部，我攞隻手指掂嘅時候，究竟邊一支棒係會感受到熱先嘅呢？呼之欲出，當然係 metal 啦。咁點解係 metal 啊？唔係其他，大家都固態嚟嘅喎。點解有快慢之分啊？就係因為 metal 比其他 non-metal 多咗一樣嘢嘅。記唔記得中3 chemistry 學過啲乜？係冇錯，佢係有 delocalized electron， 有 free electron 喺入面幫手做個碰撞。因為 conduction 一熱，入面啲 particle 就點啊？就震，一震嘅時候就喐到隔離個粒 metal 多咗 free electron 去幫手將呢個震動傳到最遠個粒，將個震動好快咁帶開去。所以總結就係 metal 傳熱較快 ，non-metal 傳熱嘅比較慢啲。咁所以望下下面啦，咁有啲乜嘢因素令到 conduction 有快有慢呢？啱啱提及過嘅唔同嘅材質啦。咁第2點再加多一樣嘢咯 ，contact area increase。咁即係話，如果你 surface area 接觸面越多嘅話咧，傳熱咪越快咯。咁記住 conduction 係唔能夠 conduct in vacuum 嘅喎。點解啊？因為冇物質俾佢傳呢個震動啊。
好，咁所以三個形態邊個快邊個慢啊 ？Solid state、liquid state、gas state， 當然 solid 最快啦，因為 closely packed and regular shape 啊嘛，排列得好整齊，震嘅時候咪震得好快咯，咁咪傳熱快啲咯。Liquid 係好緊密嘅 closely packed， 但係 irregular shape， 佢會周圍喐噶。咁最差係乜嘢啊？氣體導熱傳熱最差嘅就係氣體，因為點啊？粒子 far apart 好遠啊，咁你個震動咪難啲傳到去下一粒咯。好，跟住講下金屬咯，金屬都有快慢之分噶咯。傳熱傳得最快金屬 copper 銅，跟住 aluminium 鋁，然後 iron。咁我哋呢度咧一定要用一個字眼去形容傳熱傳得好嘅嘢，傳熱傳得差嘅嘢。好嘅我哋叫做 good conductor， 差嘅我哋叫做 poor conductor。咁同時之間，如果你傳熱傳得好嘅，咁即係話你隔熱隔得差啦。咁所以同時之間佢係 poor insulator， 或者我哋講佢嘅對家 good insulator。conductor、insulator 前面加 good or poor， 咁去形容傳熱傳得好嘅嘢，或者傳熱傳得差嘅嘢。好，係時候停一停段片，後面有幾條 example 俾你去做一做。聽咁多啦，做下睇下可唔可以睇得明。好，先對下第一條先啦。第一條就係話我點解踩落個瓷磚嗰度會覺得涼快啲，比起我踩喺木板嗰度，但係兩者係一樣溫度嘅喎。咁呢一條題目扣翻我哋日常嘅知識呢，就係話我哋感覺凍啲，點解呢？扣翻落物理知識就係我哋感覺得凍，其實就係因為個 rate of heat exchange 是啊嘛。個熱能嘅交換率越快嘅，咁你咪覺得涼啲咯。所以點解踩喺瓷磚度會覺得涼啲啊？因為瓷磚係點㗎？ better conductor of heat than wood 咯。然後你發覺以前其實都有問過㗎啦，喺會考題都係踩落瓷磚、踩落地氈，咁都係感覺個瓷磚係涼快啲㗎咯。點解呢？係咪因為佢低溫啲就啱呢？又並不是嘅喎。咁我哋逐個 choice 睇下喎。Choice A，the tile is a better insulator of heat than carpet。唔係啦，點講都係瓷磚導熱比較好啲啦。好 B 咯喎，the tile is at lower temperature than carpet， 即係話個瓷磚溫度低啲。咁你即係屈佢啫，咁呢個唔肯定嘅喎。咁但係我照計個圖都係同一個環境，溫度應該一樣先啱嘅喎。C 唔理住 Chapter 3， 我哋再講呢個 term specific heat capacity。咁即係唯一答案即係 D 啦。Energy transfer from Cynthia's foot to the tile at a greater rate than that of carpet。咁即係話個能量轉移得快啲、多啲，咁所以你咪感覺涼啲。呢個亦都係我哋啱啱嗰條講嘅內容、講嘅解釋。咁下面呢4款呢，都係解釋緊個 contact surface area 要增加，從而去 increase the rate of heat transfer by conduction。例如話金屬呢，我哋有啲散熱器嘅，咁你見到有一啲片狀嘅散熱器。即係好似我哋啱啱右手面呢個圖畫俾你睇咧，有啲風吹過呢啲扇葉，咪可以帶走啲熱咯，增加接觸面。第二個 metal in coil shape， 即係打圈圈啊！即係例如話喺啲水煲底咧，你見到啲發熱嗰啲咧，一個圈一個圈，咁即係話增加面積，令熱嘅加熱裝置接觸多啲水，咁咪可以將熱快啲帶到落去啲水度咯。第三 metal is cut into slices before heated， 都係將佢切片，增加接觸面，令到佢容易啲加熱啦。第四最常見㗎啦，嗌凍飲啲冰。I is crushed， 即係話要碎冰啊！碎冰會點啊？多啲面積接觸到你杯嘢飲咯，咁你快啲凍咯。Crushed ice 咧喺 physics 咧非常之常見嘅喺呢個 chapter， 咁所以稍後咧你會見到好多呢個 terms crushed ice， 咁亦都係要你寫得到出嚟嘅呢個字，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咗先。好，咁去到最後呢版啦，咁有啲嘅應用啊 ，poor conduction of heat through air。空氣係一個好差嘅導熱體，咁我點樣可以 make use of it 呢？
先揀咧第一句啦 ，Air is a poor conductor of heat 呢一句咧喺好多條過往嘅會考題咧，你答呢句係有分嘅。逢親係問親緊你熱嘅傳遞啊，點解用到空氣啊？你第一句就係答呢個就有1分㗎啦。好，先嚟講下啲應用咯。Cotton and wool trap air inside， 棉質嘅嘢、羊毛嘅嘢，因為入面有空間可以有空氣 trap 到係困住咗喺入面，咁我咪可以幫我哋保暖咯。第二個 goose down 嗰啲羽絨啊，一樣效果，羽毛中間有好多空位，夾實咗啲空氣，空氣一個係好差嘅導熱體，所以咪可以保暖咯。第四個特別啲咯 ，double glazed window 過往會考都考過好多鑊噶啦，就係兩塊夾層玻璃中間咧，我夾一層空氣入去，都係嗰句，空氣係一個好好嘅隔熱體啊。跟住到第5，發泡膠 expanded polystyrene， 咁亦都係喺每個 particle 入面咧，中間夾咗好多空間俾空氣喺入面啊。咁都係攞嚟做隔熱嘅，咁所以你啲飯盒啊，好多發泡膠箱啊，去裝住啲嘢咧，都係用呢個原理去保溫嘅。然後就到第6啦 ，refrigerator has double walls， 咁即係話將佢夾住一陣空氣咧，就令到冇啲熱唔能夠傳入去個雪櫃入面，令到啲保存食物嘅時候係一個低溫嘅溫度咯。好，普遍嘅絕緣材料。第一 expanded polystyrene， 第二 foam rubber， 第3 fiberglass， 第4 cotton wool， 全部都係用呢個原理，就係 air is a poor conductor， 然後隔熱。last 咯，微觀去解釋 interpret conduction in solid by molecular motion。咁啊，大家都熟噶啦，因為中一提及過嘅。Molecules are solid are closely packed， 好緊密咁樣去 pack 埋一齊啦，接觸住啦。咁所以你其中一個 particle 加熱嘅時候咧，佢加熱就會點啊？就會 vibrate 噶咯。咁然之後一粒震，咪震到隔離嗰粒咯。vibrate more violently， 更加劇烈咁樣去震啊。The heated molecule then collide with the adjacent molecule， 加熱咗嗰粒嘅粒子咧，咁啊撞到隔離位嗰個啊，然後將個能量就過咗落去啦。咁熱就係咁樣去導熱 conduct 出嚟啦。咁所以你就會發現 gas、solid、liquid 可以 vacuum 真空一定唔得。點解 vacuum 入面冇其他 particle 俾佢撞到個 adjacent molecule， 撞到隔離嗰粒啊嘛。好 conduction 去到呢度先。